今日咧準備整一個薯仔餅，係一個我自己諗嘅菜式嚟嘅。咁咧就主要材料就有薯仔啦。咁其實本來可以買一啲普通嘅大個嗰啲薯仔嘅，咁但係咁啱我就聖誕節食剩咗啲澳洲嘅 baby potato，咁唔好嘥啦，用咗佢啦。咁其他材料包括有蝦米啦、冬菇啦，咁另外有啲葱啦，葱切到全部切到碎晒，切粒啦，呢啲咁樣嘅葱。咁有啲乾葱啦，又係都係切粒啦。咁仲有就係少少芫茜啦，芫茜呢度切碎咗個啦。咁就幾隻雞蛋啦，而家暫時我諗2-3隻啩，到時睇下整出嚟點樣啦。咁另外就有1/4個洋葱。咁啲蝦米首先就揾水浸住佢先啦。咁啲薯仔咧，洗完咗之後抹乾佢啦，唔使批皮嘅，因為呢啲薯仔啲皮其實好有益嘅，好多fibers，咁亦都好多 vitamin， 咁即係好多維他命咁，所以就咁咧就揾個刨，即係揾呢啲咁嘅刨咧，就刨碎佢，刨到佢變有絲，越有越好。係啦，就刨啲咁嘅薯仔絲出嚟。當然啦，頭先我用刨嗰個係一個最原始嘅方法啦。如果你屋企有呢個架撐嘅話，你冇理由唔用呢個架撐咯。但係如果冇嘅，咪用刨咯。咁刨梗係當然辛苦啲啦。用呢個當然係爽啦。真係幾爽㗎！咁仲有1/4個洋葱，咁當然都係用埋呢個爽嘅方法搞掂佢啦。短短一瞬間，啲薯仔同埋洋葱就切晒絲啦。咁啲冬菇咧就發好晒㗎啦，我喺冰格攞出嚟嘅，咁解翻凍佢。咁至於冬菇點樣發咧，我唔喺度講啊，咁就自己上 YouTube 抄啦。其實都好多方法嘅。咁將啲乾冬菇發好咗之後，咁擺落冰格度，咁跟住就要用嘅時候咪攞出嚟解凍咯，咁簡單好多。咁我就首先要切碎佢先啦，切絲，切幼絲。咁切好晒啦。咁啲蝦米浸完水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同埋啲冬菇一齊咧，就稍整碎佢。咁唔使好碎嘅，少少碎得㗎啦。即係如果要好碎嘅咧，我就擺落去個 food processor 度搞啦，咁就唔需要。咁所以咧，只係略咁樣。咁其實咧做呢啲動作之前咧，應該就係塊砧板後面鋪塊布嘅，但係好多時就唔係懶，係唔記得咗。鋪塊布安全啲嘅，冇咁熱線啊嘛。咁唔記得鋪，小心啲咯。咁就差唔多啦。咁就將呢啲蝦米冬菇咧，就撈埋落去啲薯仔度。咁先前預備咗啲嘅乾葱啦、葱啦、芫茜啦，咁可以撈埋落去啦。首先就落啲鹽落去啦，少少胡椒粉啦，滴多生抽，少少蠔油，咁跟住咧就撈勻佢。好，咁撈勻晒嘅之後就擺喺度一陣間用。OK， 咁跟住啲薯仔準備煎之前咧，我就要落雞蛋啦。咁我而家落咗2隻，我睇落都好似唔係好夠，咁睇下落3隻。咁其實我真係唔係好知份量㗎，我睇下個情況係點㗎咋，先再決定嘅。咁撈一撈佢睇下點啦。3隻都睇落差不多。因為又唔使太濕，同埋我要慢火煎佢，等啲薯仔熟。咁而家呢度我攞3隻，睇落差唔多啦。好啦，3隻雞蛋應該 OK 啦。咁首先燒紅隻鑊啦，
咁就燒紅隻鑊之後就落油啦。咁啊，較翻慢少少個火，唔好太猛，驚住燶。因為啲薯仔咧想去腍身啲咧，就慢火啲，等佢慢慢煎下佢。聞到啲味好香喎！咁 make sure 啲即係確保啲薯仔腍咧，咁啊焗一焗佢啦，稍慢火焗一焗佢啦。咁啊焗咗2分鐘就應該熟晒啦。咁我跟住咧，我會開翻猛少火，想煎香佢嚟㗎，想佢脆身啊！嗱，煎到咁嘅樣咧，就 very good 啦。咁我可以上碟。嗱，個薯仔餅上台啦。咁啊，臨食之前就擺少少芫茜個頂啦，望落咪靚仔啲咯〜